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我都好耐未拍過片啊，所以咧今日咧我咧就會拍煮嘢食，咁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整蘋果沙律啦。咁咧首先我哋就要切蘋果，嗱，但呢個步驟有啲危險，所以咧就要批咗啲皮先嘅，然後咧啲蘋果就會變成咁樣啦。就係要準備一兜蘋果，5至6個咁就得㗎啦。睇你係幾多個人啦？如果好似我哋咁樣三個人食，咁啊5個蘋果。但係如果係4個人食嘅話咧，咁就要6個蘋果啦。而家呢度就係5個蘋果嘅份量，切咗一嚿嚿先，唔好咁細嚿住。然後咧呢度咧就有兜鹽水，記住啊，係要熟，啲水咧係要熟㗎，即係我哋平時飲嗰啲水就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切啦。對唔住，整翻佢先。你過嚟。嗱，咁我咧而家咧就開始切啦。首先拎一嚿蘋果，然後咧就要咁樣切，一嚿咁樣切一下，再切多下，然後咁樣切。咁就得啦，然後咧再咁樣，然後咧就3嚿一齊，剩翻嗰2嚿，陣間就咁樣啦。然後咧我哋就咁樣切咗細粒，因為蘋果沙律咧，我哋要細粒先得㗎。如果唔係太大粒咧，就好容易冇晒啲蘋果㗎啦。咁你都唔想咁快食晒啲蘋果㗎，係咪先？如果大家係蘋果 fans 咧，一定會食好多蘋果嘅。而家就將碎咗一啲蘋果，擺入個熟咗嘅水，再加少少鹽落去嘅水啦，即係鹽水，又擺入去。嗱，因為咧避免佢哋變色咧，所以咧我哋就切快少少，唔可以咁慢嘅。咁咧我而家咧就會先示範1、2、3個頭3嚿俾你哋睇先。第一嚿整完，第二嚿就係呢嚿啦，我選。呢個咧就比較大嚿啲嘅，咁所以我就要分多啲。記住喎，要有個板先喺度喎。如果你就咁喺張台度切嘅話，唔夠乾淨㗎。仲有切之前記住要洗手啊！哎呀，好跣添！哇，真係好有啲跣喎，見唔見到有陣皮喺度？因為好跣啊，所以有陣皮甩咗出嚟。我哋繼續講翻正啲嘅繼續切啦。因為可能有時嗰啲係好長嘅，好似呢啲咁樣，可能咧就要切4嚿細嚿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會切翻落去啦，慢慢嚟嘅，呢度要，為免大家戒新手。如果真係唔得嘅話，你就用手整啦，好似我咁樣。如果都係唔得嘅話，反轉係個好方法。對翻個位置先，啱啦。慢慢咁樣上去，咁就切到一個啦。然後咧，因為呢啲夠長，所以我話要切4個細粒嘅。第一嚿、第二嚿、第3嚿同第4嚿，咁呢度就完成啦。呢度咧全部都係啲蘋果嚟㗎。咁而家我哋就會繼續快速咁樣切。為免咧嗰啲蘋果咧就會變成咗一啲唔同類型嘅唔同顏色，即係本身係變咗黃色嗰種，總之就係，所以要切快啲嘅。咁咧，我咁快就已經切咗3嚿啦，因為咧，你見我呢兜嘢啦，仲有好多嚿未切嘅，咁咧，我唔想嘥大家嘅時間，所以咧，我而家就要快速咁樣切完佢先，切完佢之後咧，就會再影翻俾你聽，跟住個步驟噶啦，拜拜。嗱，咁咧，我頭先咧就啱切完嗰啲蘋果啦，你睇下，呢啲蘋果係一滿滿噶，仲有我哋加咗啲水落去啦，因為可能我哋即係唔夠啦，咁咧
過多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呢個就呢個咧就叫做篩，呢個就係兜。然後咧我哋咧就要將啲蘋果咁樣倒落去，然後咁樣篩啲水走，啲水就會變咗喺度，蘋果就喺度。然後咧就要將呢啲蘋果咧就擺落另外一個兜度。咁咧我哋就會再有另一個步驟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先講定呢個步驟先。咁我而家就入去拎多個兜，因為我驚我裝唔晒。你哋喺度等一等先，快啲跟我入嚟啊！跟我入嚟啊！跟我入嚟。唔使啊，你快啲啦。OK。蘋果。然後咧，我而家咧就拎多咗個碗啦。但係而家個碗仲係濕嘅喎，咁我哋點做啊？梗係用張紙巾抹乾淨佢啦。變咗個紙巾出嚟啦，而家就抹乾淨先，好快。嗱，咁我哋抹嘅期間咧，就等啲蘋果浸一浸先。咁我哋先會再開始整嘅。嗱，咁就完啦，抹乾晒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咧就有個匙羹，然後咧就係滗啲蘋果加水落去，然後擺喺呢個篩度，然後篩走嗰啲水去。然後剩翻嗰啲蘋果咧，就倒落呢個兜度，明白未？咁我而家開始喎。第一篩咧，就而家就要等一陣先。而家就壓佢，睇下有冇水剩。冇啦，咦，仲有啲喎。咁樣壓水先，水出嚟。而家等佢流晒水出嚟啦。我嘅壓佢先，因為咧我驚咧佢仲有好多水啊。陣間我可能要重複再嚟啊。然後咧，我當咁樣乾晒先，又擺入呢個兜度。哇！有一兜完成。咁頭先過濾完嗰啲蘋果咧，就已經過濾晒啦。其實水咧都唔係佔好多部分嘅啫，你睇下，佢呢個蘋果都可以佔到一兜，有水嘅時候都可以佔到一兜。咁其實咧，水咧係唔算太多嘅啫。嗱，咁咧而家就做尾二㗎啦。嗱，就係印翻乾嗰啲蘋果。咁咧你唔可以補通呢啲紙巾喎，仲補通呢啲紙巾咧，好快就會濕晒，咁咪唔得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用廚房紙巾，記住啦，係廚房紙巾，就係呢啲啦。然後咧就拎一張先，就鋪喺度呢個砧板上邊啦，因為冇其他板。然後咧再鋪多張廢紙面啦。然後咧就開始鋪啲蘋果落去啦。我印住咁多先，然後就咁樣印，咁樣再印乾晒為止。嗱，你可能咁樣見到，哇！張紙巾已經好濕喎，仲未乾咩？其實係仲係好濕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下次整蘋果嘅時候咧，鋪多幾張廚房紙巾，因為費事咧仲濕啊。而家又鋪多張先，鋪喺上邊。然後咧就咁樣壓扁佢，壓咁樣啦，唔好太大個。我哋唔可以擠晒嗰啲蘋果汁出嚟，係唔得㗎。因為咪冇咗蘋果嗰啲鮮味同埋嗰啲汁咯，咁你咬落去先喎，哇脆卜卜有汁咇出嚟噶嘛，細細咁樣輕輕地，好似我咁樣，然後咧慢慢咁樣睇下摸佢濕唔濕先，仲好濕喎，點算咧？咪繼續印咯，印就係佢嘅方法啦。
而家啲蘋果都就嚟乾晒㗎啦，但我唔係我嘅水樽，所以咧，可能我下次建議大家，因為咧佢已經就嚟穿過砧板，個砧板好實啊。下次建議大家試下用3個紙巾會唔會好啲？因為咧而家咧真係好濕。嗱，睇下而家咁樣印落去係仲有好多濕嘅，代表係未乾。要夠整啦，咁我就要咁樣整到佢乾為止。然後咧就鋪平佢先，又咁樣再反多一次，再印呢邊，然後咁就完啦。咁樣就乾啦，因為我哋唔想佢太乾。然後咧就擺落呢個碗度，就用呢個匙羹啦。咁咧其實你可以一次咧可以包多啲嘅，因為今次拍片所以我慢慢嚟啦。咁咧而家第一兜已經完成，咁咧其餘嗰幾兜咧我自己整，我整完之後咧就會俾大家睇㗎啦 ，OK？ 停下。嗱，跟住咧印乾完咧就係咁嘅啦，哇下幾乾。然後咧我咧就啱啱諗起，哇不如加啲光果落去啊，所以咧就加咗啲合桃同埋果仁落去啦。咁而家就試下喎。嗱，我哋要剝碎佢少少先。嗱，咁而家咧就有個膠袋喺度，開佢先。然後咧就倒少少倒啲落去啦，因為我哋要撈埋嗰啲嘢。揀邊個？加幾多好咧？咁多啊就加咁多啫。嗱，因為我想留翻自己食。然後咧呢個咧，我覺得幾襯味嘅。不過有人可能唔係好中意食啦，所以我同少都係差唔多啦啫。咦？嚟啦！出嚟啊你！哎呀，呢個膠袋飛走咗添，唔驚喎，一嚿嘢。一啲出唔到嚟㗎，你要擘大個袋，擘大咗少少咯。誒，出咗一嚿喎，夠啦，咁咩？咁就夠啦，我加翻少少入去先。多啲好水。唔好啦，費事啊！唔中意食啊嘛，唔中意食啊！呢個係咪好勁啊？敬請大家留一留言啊！幾得意咧嗱，然後咧就咁多啦。然後再拎一個膠袋，再擺落去，開佢先，擺啲入去。哎呀，打實一啲爛擺咗入去啦，因為以免個袋穿啦，都有個後備袋啊嘛。而家就放啲嘢先，然後咧而家就呢個好脆都差啲聲，好硬嘅。咁咧就揼上去，嗱開始有啲驚啦。你肯定我要揼啊嘛，我揼㗎。睇下個感覺先嚟啊！我唔中意咁碎嘅嘢㗎。咁樣應該夠啦，我覺得。咩事啊？冇事。咁碎夠嘛？我覺得就夠㗎啦。咁我就咁碎就咁樣啦，就咁碎啦。然後咧就開始有步驟啦。放翻手呢啲氣先，呢個袋擺喺度，擺喺度啦。呢啲核桃暫時唔需要佢哋煮嘢，唔係都可能擺嘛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擺啲果仁啊、核桃啊嗰啲乾果類啊，擺喺呢度，俾入去係咪？你想啊嘛？咁我食到開始啦喎，嚟咗喎，3、2、1，
因為咧可能有啲會大嚿啲嘅，咁敬請大家記得見諒啦。哎呀！救兵！有啲跌咗喺個台度添，對唔住啊！喂，終於有人幫手出手啦！然後咧就係啲嗰人啦。嗱，其實我而家咧，我啱啱上完手，其實我而家可以卜翻上少少，所以我而家卜翻上少少啦。如果你唔中意食嘅話，你可以加另外一啲嘢嘅。我就中意食呢兩樣，所以咧我加呢度啊。因為我覺得可能陣味會就咁食，就唔加落去嘅話，就咁蘋果嘅話，可能陣味會太淡。然後咧就加開沙醬，擠落去喎。嗱，爸爸你叫我停我就停啊！停未？停！嗱，咁樣會太少咧，我覺得就唔會嘅。然後我哋用咩撈勻好咧？見到啲嘢喎，突然變咗隻匙羹出嚟喎，就用匙羹嚟啦，就咁樣攪勻佢。嗱，因為咧呢啲係沙律醬啦，下邊仲有好多蘋果嘅，咁咧我哋需要一啲時間嚟，嗱，可能會好耐嘅，可能會用，我就咁樣撈勻佢啦。咁啊，敬請大家見諒。我講過啦，如果你唔中意食呢啲乾果，可以揀其他。其實你可以加乾梅落去，即係可能乾嘅士多啤梨啦、芒果啦、藍莓啦嗰啲嘅。不過咧，今日啱啱屋企就冇貨，唔係冇貨係冇。而家又攪勻佢咯，夠勻未？而家咁就夠勻啦。然後咧，啱啱準備咗個碗，又係時候要試食啦。試下好唔好味先，每樣都會有少少。咁樣試嘅時候，食咗一嚿先，撈埋啲乾果一齊食，然後再加啲蘋果，一定好好味。試下先。然後咧，其實一路幫我拍片嗰人咧就係我爹哋，所以咧係幫我拍咗片㗎嘛，係時候要獎賞翻去試下食啦。爸爸，我幫你揸機，你出唔出嘅 ？OK， 你唔出咁就算啦，咁我自己食。哇！頭先嗰個蘋果沙律真係好味到爆炸！原來自己整嗰啲嘢係會特別好味嘅。嗱，咁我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記住我做咩嘅啦喎。嗱，我講過好多次，我今次唔再提啦。睇下你哋有冇做？咁咧，我就要考你哋 IQ 題啦。嗱，你哋睇咗先啦，好靚，因為即將要俾我食咗佢啦。跟住而家我就考個 IQ 題，然後咧你哋就喺留言區嗰度講翻答案。我想問點解食蘋果？點解我最中意食蘋果沙律咧？請俾個答案我。多謝大家。